好，因為快咗嘅。今日咧下片咧就係嚟緊咧就係父親節啦，咁就我想送嘢俾阿媽咪，我買咗咖啡同埋熄著燈嘅。我而家就翻屋企睇下先咯。而家到咗屋企啦，而家我係媽咪大家見到咧，我先發現我媽咪咧去咗我婆婆隔離咧，就咧擺嘢過去，點知原來而家屋企得翻我就咧，媽咪未翻嚟啊！我哋唯有要等多陣先啊！媽咪翻到啦，可以送啦！媽咪，哇，多謝晒！呢罐啊，媽咪。哇，多謝晒喎！點解咁好嘅？我拍緊嘢嘅，開燈嘅媽咪。媽咪家姐特登㗎。哇，好靚喎！其實冇傾過嘢嘅咯，媽咪其實佢冇嘅，佢自己走咗去新北江啊。我同我個 friend 一齊去。真係㗎？唔係啊嘛，咁危險嘅嘢你都做？咖啡，多謝晒！犀利，細佬而家叻仔咗啊！犀利喎！好啦，中意嘅 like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